呢幅圖呢，就係我好多年前去長洲行山嘅時候，就經過一間荒廢屋，咁我就隨意攞部手機出嚟影相，跟住返到屋企之後呢，發現呢個荒廢屋嘅相呢，原來上邊好似有靈體嘅跡象喎，就係白色嘅靈體咯。個樣就係咁樣嘅，好似而家呢個畫出嚟嘅樣咁嘅。咁佢就喺個位置喺屋入邊嘅牆上面嗰度嘅。咁點解我會畫出嚟呢？因為呢張相呢，唔知點解亦都喺好多年前喺我過資料去新手機嘅時候呢，就離奇咁樣失蹤咗啊！所以冇咗張相，所以我而家只能夠咁樣畫出嚟展示俾大家。唔知大家有冇遇過呢？我嗰時去呢係夏天嘅下晝啊，即係都係日光日白嘅時候咯。